喺加拿大生活，大家都想身心健康。當身體不適嘅時候，會唔會因為唔想影響生計而低估咗身體發出嘅信號，錯過咗最好嘅預防或者治療時機呢？今日咧，我哋好開心請到喺香港嘅天恒外科嘅丁江寧醫生，同我哋講下現代都市人可能會遇上健康嘅問題。其中一個最常聽到嘅病咧，就係甲狀腺癌啦。如果你係第一次睇 Novella Wealth 加拿大理財生活頻道，我哋係位於 BC 省列治文市嘅一間保險投資及財富管理公司，主要分享專業實用嘅加拿大財務規劃、保險投資、稅務同生活知識嘅影片。如果你對呢啲話題都有興趣，希望你訂閱頻道同埋撳埋個鐘支持我哋。Novella Wealth 加拿大理財生活頻道全新健康系列，由 Kinson 訪問遠喺香港嘅丁江寧醫生，同大家探討幾個都市人生活常見嘅危疾，包括大腸癌、甲狀腺癌、乳癌同腎上腺腫瘤，讓你預防勝於治療，更健康無憂咁享受家國生活。咁我想問你啊，丁醫生，甲狀腺癌嘅症狀係有啲乜嘢嘅呢？甲狀腺癌咧喺初期咧，其實尤其咧一啲我哋嘅 well differentiated 嘅 carcinoma， 即係常見嗰一期咧，其實通常咧都係生咗舊嘢嘅。咁啲病人咧好多時問我會唔會甲狀腺功能過高或者過低咧，亂晒大陸咧？係唔會嘅，因為咧甲狀腺癌咧佢特徵咧佢就係一個 cold nodule， 即係一個咧冇 function 冇發放咧過多甲狀腺素嘅一個新生瘤嚟嘅。咁所以咧其實咧佢係唔會令到個病人甲狀腺過高，但係就純粹咧可能生咗粒嘢，你摸到咧甲狀腺有嚿嘢。咁所以咧如果你個頸部甲狀腺頸部生咗一粒新嘅嘢出嚟，係全新嘅，以前冇嘅，而呢粒嘢咧跟住你吞口水識喐嘅咧，呢粒咧就係一個甲狀腺瘤嚟嘅。咁係值得咧去揾翻究竟呢一粒嘢究竟係良性啊定係惡性？咁當然啦，有啲甲狀腺癌可能係好細嘅，佢用嘅表徵咧已經一嚟俾你睇到咧已經係淋巴，咁呢啲已經係較為後期，就係淋巴擴散。當然啦，最後一樣咧就係一啲好老嘅人家啦，我哋叫 anaplastic tumor， 呢啲係 poorly differentiated 啦，佢就係成個頸咧完全生晒一嚿嘢，不停咁生，好大嚿。呢啲咧係一個好 poor prognosis 嘅一個 condition， 因為咧佢好快咧就會生滿晒成個頸，壓住條氣，唞唔到氣。咁而手術咧對於呢一啲病患咧，其實通常幫得太多，因為咧個手術通常切唔清。喺加拿大雖然有醫療保障，但係如果危疾係發生喺你身上嘅時候，一次性嘅龐大開支，亦都會對你屋企有好大影響。如果你想知道多啲關於危疾保險嘅保障，即刻同我哋聯絡，一齊去保障你嘅未來。咁我想問啦，其實甲狀腺癌頭先你講咧，譬如係有好似條頸度生咗個瘤出嚟咁樣，咁有時我哋會見到啦，突出嚟啦，係咪？咁但係譬如自己摸嘅時候，會唔會有機會會摸到嘅咧？會？我自己個經驗咧，咁多年，我發覺咧，原來絕大部分病人咧都自己係睇唔到、摸唔到，好多時咧都係家人或者朋友同佢食飯話俾佢聽，你條頸腫咗，你條頸有粒嘢，咁啲病人就走去睇醫生。咁如果當然啦，擔心嘅咧，其實可以較為經常咧就係刷牙嗰陣時對住自己塊鏡咧，留意下摸下，覺唔覺有一啲咧係好除咗喉核以外嘅隔離兩側，因為甲狀腺通常都係兩側嘅，會唔會有啲唔正常突咗出嚟嘅腫塊咧？咁可能如果譬如真係證實咗個甲狀腺癌啦，咁其實通常治療嘅方式係有啲乜嘢咧？佢會唔會話分開有唔同嘅個 stage 嘅時候有一個唔同嘅治療嘅方式㗎？咁咧就甲狀腺癌咧，其實佢都有好清楚嘅 stage 啦。咁佢乜嘢影響到佢 stage 咧？佢大唔大啦？有幾大啦？佢嗰個癌有冇對呢一個嗰個甲狀腺以外嘅組織侵蝕啦？咁所以點解其中一樣嘢我哋會經常問就係個病人把聲會唔會變沙晒？咁如果其實病人咧把聲已經變沙晒，即係話咧其實嗰個癌已經食咗出
去到神經線嗰啲咧，其實咧呢個甲狀腺癌我哋叫做 prognosis 咧就相當差㗎啦。咁呢個係好後期嘅症狀，所以點解我頭先問我話呢個症狀有咩症狀咧？我冇特別提，因為我哋都係想幫啲病人去提早去 pick up 啦。咁好啦，咁仲有乜嘢影響？究竟個甲狀腺癌嘅嗰個 stage 咧有冇淋巴擴散啦？有冇轉移去其他器官啦？咁我哋一般嚟講咧，甲狀腺癌咧，首先第一樣嘢咧，我哋會篤針去肯定究竟呢個係咪細胞係咪一啲唔好嘅嘢，或者大機會唔好嘅嘢。因為咧甲狀腺癌咧其中一種咧就係 F 型 F， 我哋叫 follicular cell 嘅 carcinoma 或者 neoplasm 咧，呢一種癌咧好得意嘅，你篤針咧你係唔知道究竟佢係唔係癌，直至到咧你成個攞出嚟咧，你先可以確定佢係唔係癌。原因咧就因為咧其實正常嘅甲狀腺咧原來都有 follicular cell 嘅，而 follicular cell carcinoma 即係呢種癌咧裏邊有 follicular cell， 咁點樣分究竟佢係唔係癌咧？就睇究竟佢個細胞排序同埋對外侵蝕嘅能力。咁所以咧即係究竟點樣醫咧？其實咧嗰個 stage 咧係緊要。咁我哋應該咁樣去理解就係話，如果可以做到手術嘅咧，基本上咧我哋會全部建議行手術先嘅，就切咗佢，全甲狀腺切走佢，跟住先去因應嗰個切咗出嚟嘅標本去睇究竟佢其實係第幾期，去決定再下一步一個我哋叫腫瘤科嘅後續治療咧，究竟使唔使繼續落去？咁頭先我聽到你講話要篤針啦，咁即係其實係咪我哋講嗰種叫做biopsy 啦？咁然後咧，其實我想問，如果做呢個篤針嘅情形嘅時候咧，係要將一啲嘅器材擺落個喉嚨度咁樣攞啊，定係好似你話喺出邊因為你會摸到嘅，咁就咁篤入去，咁樣去就叫一個篤針啊？其實會係。篤針咧基本上咧係經過表皮篤入去就得嘅啦，亦都唔會話真係好痛，因為咧佢用一啲咧幼針嘅，甲狀腺好少用粗針嘅，用幼針咧就篤入去。如果嗰粒嘢係已經摸到嘅，咁其實就咁篤啦。咁如果嗰粒嘢咧其實純粹超聲波咧先睇得到，你摸唔到嘅咧，就會用 ultrasound guide，即係超聲波睇住去引導個支針入去想篤嗰粒嘢去攞組織。係啦，明白。咁我想問啦，嗱，譬如通常甲狀腺癌咧係會邊一個年紀嘅人係會有高風險啲嘅，定係其實冇分年紀嘅，個個都有機會嘅？其實咧甲狀腺癌咧傾向咧係40至60歲生嘅，咁咧好後生嗰啲有冇咧見過嘅？咁但係咧始終唔係絕大多數，絕大多數咧就係40至50至60歲呢段時間。去產生一啲咧，我哋頭先所講 well differentiated 嘅 carcinoma， 去到咧80歲咧產生嘅甲狀腺癌咧就有機會出現咧，我頭先所講嘅 anaplastic carcinoma， 佢可以喺3個月裏邊咧生滿晒成條頸，食實咗個氣管，令到你唞唔到氣，手術亦都幫唔到。咁所以咧 anaplastic tumor 咧通常就好老嘅。well differentiated carcinoma 有得醫嗰啲咧，通常喺大約40至60歲度啦。咁我想問你啦，如果係今日有冇啲咩特別嘅嘢係可以預防甲狀腺癌？有啲咩可以做嘅咧？我哋我哋已知咧甲狀腺癌咧嗰個嘅誘因咧，絕大部分咧都係因為呢個我哋叫 idiopathic， 即係話一個原發性嘅。其實你揾唔到原因咁可能係你身體嗰個免疫系統突然差咗，有粒癌細胞喺嗰度生咗，咁免疫系統又 detect 唔到殺唔到佢咧，咁佢就會生咗個癌。咁但係咧有一個好重要嘅原因就係乜嘢咧？就係放射輻射。咁所以咧就我哋喺環境中係唔係都會遇到有基本嘅輻射，我哋冇得避免嘅。咁但係咧可以咧去盡量去減少一啲咧係高危嘅地區去旅行啦，或者一啲高危嘅食品帶有大量嘅輻射啦。因為咧輻射確實咧係會導致咧甲狀腺癌嘅。咁譬如話我自己身邊咧有2位嘅朋友咧都係醫生，都有甲狀腺癌。原因係咩咧？佢哋就係做肝外科嘅，咁經常需要去做胰膽導管鏡，咁而胰膽導管鏡做嘅過程咧係需要不停照 X-ray 所以咧其實佢接受咗大量嘅 X-ray 輻射而令到佢有甲狀腺癌。
如果譬如話我喺呢方面有覺得係有問題嘅，我翻嚟要睇醫生。如果證實咗真係有呢個甲狀腺癌嘅時候，一般嚟講，成個醫療過程係幾耐啊？同埋如果今日個費用大概個 range 係大概係幾多左右呢？其實我知道加拿大咧，如果要安排一個超聲波咧，其實係快嘅。咁啊，譬如話你安排咗超聲波，知道大概一個 preliminary 究竟個粒嘢大機會係個超聲波照出嚟個樣唔係好好喎，包括佢原來 hypervascular 啦，有鈣化啦，啲邊界唔清晰啦，咁有懷疑。咁其實基本上你飛到翻嚟香港咧，喺門診見到個醫生咧，喺第一日啊，基本上已經可以即日幫你安排到讀針攞造證。如果 send for urgent 咧，2至3日咧已經有有結論嘅。咁其實咧，如果係一啲早期嘅一個甲狀腺癌嘅話咧，即係話咧嗰個唔係 anaplastic tumor 啦，亦都冇太大嘅懷疑或擴散咧，其實冇話一定係需要照一個 whole body 嘅一個 scanning 去睇佢有冇，其實已經可以 go ahead 去做手術嘅。手術咧基本上咧2個零禮拜度咧就可以 book 到1-2個禮拜 book 到。做手術啦，康復期咧住院幾耐咧？一般嚟講咧就住院係講緊咧由入院到出院咧大概3至4日就做一個全甲狀切除。康復期咧由你個傷口埋口晒啦，到你條氣透翻順，冇咁敏感啦，正常嘅唞氣呼吸可以翻晒嚟咧，一般講緊咧就2至3個禮拜度。咁所以咧，整個過程咧，由翻嚟睇醫生到做完手術咧，大概1個月可以搞得掂啦。咁好啦，如果之後譬如話呢一個 pathologist 嘅 outcome 嘅 report show 一個好好嘅一個result 喎，原來一個早期嘅甲狀腺癌乜都唔使搞咯，咁very good 啦嚇。咁其實已經完成成個治療。咁但係如果發覺唔係喎，原來佢係一個咧較為後期嘅，係需要咧再做後續嘅腫瘤治療嘅咧，咁我哋就叫做飲碘水啦。飲一啲 iodine radioactive 嘅 iodine，咁呢啲係咩嚟嘅咧？其實係帶有咧一個放射性嘅一啲碘水俾佢。咁病人飲咗之後咧，佢就會經過血咧一直入到身體咧，就等咧一啲 residual， 即係話剩翻嘅一啲癌細胞或者一啲剩翻嘅甲狀腺組織細胞咧，等佢吸埋落去咧，殺晒佢，咁咧就會達到一個最 best 最嘅一個治療。另外仲有一部分咧，就需要落一個甲狀腺素補充劑。咁其實做完全甲狀腺素切除咧，係唔係都需要食翻甲狀腺補充劑㗎啦？咁但係咧，我哋會特登咧將呢班病人嘅甲狀腺補充劑咧調得好高，就係希望令到咧促甲狀腺素咧跌得好低，咁就會令到咧嗰個甲狀腺癌咧個翻發率咧減到最低咯。咁連埋靠藥啦，入埋碘水啦，我諗咧再 extend 多1個月，咁即係話咧大約個半月至2個月咧就可以完晒所有嘅治療啦。咁而個價錢方面咧，一般嚟講咧，我哋講緊咧15至20萬度咧，呢個就係個手術成個手術嘅 package 連埋醫院嗰啲嘅錢啦。咁而另外腫瘤科飲呢一個碘水嗰度咧，可能大概都要10萬蚊度去完成嗰個飲碘水嘅療程咯。其實甲狀腺其中一個原因咧，都係會接受咗啲太多嘅輻射嘅嘢啦。咁其實而家現今都市人咧，我哋都好多時用手機嘅。咁其實手機有冇一個影響，話係會令到甲狀腺癌去成因都會多嘅咧？其實會。我知道大家都有呢個 concern，即係譬如話 iPhone 或者一啲咧無線嘅 earphone 其實咧佢哋做咗大量嘅研究嘅，佢哋自己都係發覺咧，原來佢個輻射量咧就偏低，而且咧導致同甲狀腺癌嘅關係咧就 correlate 唔到。咁當然啦，呢啲咁樣嘅研究究竟有2個問題啦。第一樣嘢，好多時啲研究咧都係本身嗰個 product 去做嘅研究嚟嘅，咁佢可能有 bias 啦。第一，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咩咧？其實輻射量咧總會有，不過咧佢嗰個量咧好少好少，而你要捕捉呢個量咁少，而同你個甲狀腺癌嘅誘發嘅一個關係咧，可能需要嘅頻率需要嘅覆診或者追蹤嘅時間就好長，所以咧就未必咧可以喺研究裏邊咧係 show 到一個 result 出嚟。
其實我本身咧，其實對甲狀腺癌咧係冇乜認識，但係短喺大概呢10分鐘裏邊咧，我好似攞咗好多嘅資訊。咁其實今日真係多謝天恒外科嘅丁江寧醫生同你有分享啦。如果你對以上嘅內容係有更多想多啲理解嘅時候咧，可以留言同我哋溝通嘅喎。如果你想行前多一步，保障你身體唔舒服嘅時候有更加多資源上面嘅選擇咧，我哋會建議你可以同我哋傾下有關喺加拿大嘅危疾保險係點樣係可以幫到你嘅。咁喺呢個畫面上面咧，我哋有個 QR code 啦。如果想約個時間咧，可以掃我哋 QR code 同我約個時間嘅喎。咁我哋今日多謝丁醫生。